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啦，keep 住啦，都係啱啱就開完架400R啦，咁當然就係唔少得 Mini GT 啦。咁今次呢部咧，其實就係 Kaito House 嘅 NSX 啦。咁其實過往呢一款車亦都出過常品啦，咁但係就今次係一個馬來西亞嘅特別版啦。咁我會開其中一部，因為有另一部我真係唔捨得開啊，個價值真係好誇張，咁所以但係都要開噶嘛，係咪？咁我今集同大家去做一個開箱啦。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，CLS 啦 ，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is now available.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. Let's go. 好啦，咁大家咧見到呢兩盒嘢啦。咁其實嗱，呢一個咧其實就係 MDX 嘅版本啦。咁啊，呢個咧係當時如果你入到會場可以買到嘅一個會場限定嚟嘅，就係我俗稱嘅黑色拎嘅 NSX 啦。咁呢一款咧就係晚宴版本嘅 NSX 啦。咁即係話要食嗰個飯咧先會有機會攞到嘅。咁啊嗱，呢盒咧我就真係即係對唔住啦，各位，我真係唔捨得開，因為個價錢真係飆得好犀利，同埋我都珍而重之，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紀念價值啦。咁啊，但係點都好，我都係要開嘅，令到大家開心啲啊嘛，係嘛？睇住我開箱最開心啊！咁咧，我會開呢部普通嘅黑色拎版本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箱啦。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。咁我會概括而論，因為真係我呢部車基本上要拆解嘅部分咧，基本上係之前嗰套普通版本嘅片咧，基本上都講晒啦。咁啊嗱，先講先啦。整體嘅拉花圖案咧，用上咗呢一隻我叫做暗金色嘅顏色啦，令到整體嘅透明鹽紅色咧，呢種金屬粒子兩種嘢呈現出嚟嘅對比度咧，令到整體嘅車型咧係更加突出，尤其啲金色字。但係佢又唔係用啲鮮黃色嘅金色咧，因為如果用咁鮮嘅黃色咧，就會令到成架嘢好似有一種感覺似咩咧？似 Iron Man 啊！咁但係咧，而家咧成件事係好高級嘅。咁啊，另外啦，機關方面咧依然都係保留翻晒全部啦，可以開到燈以及各樣嘢啦。嗱，叫得黑拎啦，黑色拎啦，咁啊〜其實佢就唔係真係黑色嘅，只不過大家見到個盒嗰個拎咧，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炭灰色嘅配色嚟嘅，比起普通嘅常品金色咧，又有啲唔同啦。咁啊，特別版嘅地方就係呢個拎嘅鐵圈嘅位置咧，就係呈現金色嘅部分啦。咁啊，非常之唔錯嘅。我自己咁睇啦，我反而中意普通版本多啲嘅。咁但係都係講一句，個咧其實係一個信仰嘅加持嚟嘅。咁啊，令到大家相當值得紀念嘅一個產品啦，咁啊，當初我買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，咦，佢有啲乜嘢唔同咧？咁啊，原來細節方面咧，即原來一架車換咗個拉花嘅顏色咧，成個整體效果又會有啲唔同嘅，咁我又有啲啟發啦。咁可能日後咧，可能都會有唔同嘅字體，用唔同嘅顏色，會有啲唔同嘅地方嘅。咁啊，大致係咁啦。嗱，細節方面我就唔打開啦，因為真係老實講，我已經講晒噶啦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咧，真係可以去睇下啦。咁啊，影片非常之簡單啦。咁你哋話喂，仲有啲咩特別啊？嗱，又再講啦。咁咧，金色拎嘅部分啱啱都再講嘅就係其實係一個鐵圈嘅部分啦，係金色嘅，同埋個車胎嘅紋理咧，亦都係用上金色字體啦，成個質感咧相當豐富嘅。咁啊，其他咧大致都相同噶啦。咁啊嗱，今集咧真係純粹俾你哋睇下整體嘅姿態啊，佢嘅美感係點樣啦。咁啊，非常之正嘅一款車啦。咁啊，大家想追嘅，真係追翻普通色就夠啦，真係理性消費。呢一架車個價值係好誇張嘅，因為就算常品都講緊，即係講緊唔係金色拎啊，呢一款黑色拎都差唔多接近香港賣緊差唔多800至1000蚊，我都覺得有啲誇張，係啊。咁啊，大致係咁啦，咁我哋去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已經睇晒成條片啦。咁其實今集就比較簡約少少，因為其實最主要都喺外觀上面會講解啦。咁啊，嚟緊會分享啲乜嘢車呢？當然啦，就係最後嘅一啲限定車款啦。咁啊，亦都會公布究竟我會送乜嘢車出去啦。咁同埋睇下大家嘅留言去到邊度啦。咁啊，記得留言啦，話俾我知你嘅諗法。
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最緊要俾留言。最後歡迎訂閱我個頻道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